親愛天父，感謝你畀我哋希望嘅新開始。當你嘅祝福嚟到時，連收成都趕唔上新嘅播種，呢樣意味着你賜下超乎想象嘅豐盛同埋恩典。求主復興我哋已荒涼嘅生活，讓我哋重新返到自己嘅家園，喺你愛中得安息。願喜樂好似葡萄酒般流淌，使我哋彼此分享祝福，幫助我哋喺你嘅土地上扎根，唔再漂泊，時常享受你賜予嘅美好同埋平安。奉耶穌嘅名禱告。